呢個單位係成個馬鞍島目前總價最低嘅住宅，850尺，總價110萬港紙，仲包埋全屋嘅裝修，仲送你一個車位，帶大家參觀下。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啦，唔單止令到我哋廳大，而且令到成個室內嘅採光靚。OK， 呢邊咧係一個7座嘅27樓啦，望翻出去，大家感受下呢個 view， 哇！完全冇遮擋嘅，呢個樓近佢真係好誇張。右手邊咧高樓層仲可以望到我哋海，天氣好嗰陣咧就仲靚啦。咁我哋去到陣間帶大家睇下首置方向呢個一座啊，一座係我哋樓王嚟嘅，嗰邊望翻出去海景仲靚啊，一線海景。OK， 如果大家揀翻低樓層嘅話，目前我哋剩低3樓、4樓嘅低樓層，望翻我哋園林都非常之靚。OK。哇！呢個風大雨大，平時如果冇咁大風咁大雨嘅話，開埋呢個窗啊，通風都非常之好嘅。呢邊有個窗啦，對面廚房呢度都有個窗。我哋主露台係東南向嘅，呢邊開咗窗對流咧，東南風過嚟係好舒服嘅。咁我哋示範單位咧，廚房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啦，有明窗啦。然之後有位去擺呢個雪櫃啦。呢個開放式嘅設計就令到成個79方嘅一個單位嘅廳開闊好多。咁我哋交樓俾你交樓標準咧係封埋個牆同埋門嘅。大家感興趣咧都係 WhatsApp我會 send 啲交樓標準俾大家睇下。嚟到呢邊睡房嘅區域咧呢邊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佢將呢個洗手盆擺去出面，我好中意呢個設計。OK， 呢邊係乾濕分離嘅。嚟到呢邊呢個係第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細細地，不過咧係一個270度嘅採光雖然話係望到樓啦，不過呢個光線大家可以感受到嘛。拉上窗簾之後咧都非常之光猛，喺度去整個書房都係非常之 OK 嘅。呢邊右手邊同樣係一間房嚟嘅，大家感受下，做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都可以去整翻個書台同埋衣櫃嘅，都係有窗嘅。咁呢間房同埋我哋主人房同埋露台咧，都係東南向嘅，呢個採光係唔使講啦。咁米八床放完之後，對面整翻個衣櫃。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對於79方嘅一個單位嚟講，呢個主人房空間都算係大嘅。OK， 咁如果大家話想要2個廁所咧，就可以帶大家去睇下我哋一座樓王嘅89方單位，我哋過去睇睇。依家我哋嚟到一座25樓，帶大家參觀下。呢邊係2梯4伙嘅設計啦，有我哋89方、110方同埋123方3種積數嘅。咁我身後嘅呢2間咧係89方，做到2房2衛2露台。咁入嚟右手邊呢邊係示範單位啦，左手邊係我哋交樓標準，先帶大家睇下交樓標準。咁呢邊嘅總價89方係133萬，仲送你個車位啦。睇到嘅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包括我哋呢個乳膠漆啦、地磚啦、天花啦，包括呢啲燈都係整好埋俾你嘅。咁我哋入到嚟咧，首先可以感受到呢邊嘅採光係非常之正啦，非常之光猛 right， 同埋呢個通風都非常之唔錯。OK， 呢邊係一個南面嘅，睇翻出去。首先望到嘅呢個係我嘅馬鞍島嘅內海啦，呢個海景都係冇遮擋嘅。我哋呢個內海連翻出去嗰邊，其實就係我哋伶仃洋啦。嗰邊朦朦朧朧可以望見啲啲嘅城市景，嗰邊係我哋珠海啦。咁前面呢條路咧，高架橋其實係我哋深中通道嘅一個延長線嚟嘅，往東邊行係可以去到我哋深中大橋啦，去翻深圳灣口岸嘅。咁往前行咧就係去翻我哋中山城區啦，菜坑快線過去都係非常之快啦，30分鐘就到我哋東區嘅位置、石岐嘅位置。咁同樣30分鐘往東行咧，都係去到我哋深圳嘅位置啊。
OK， 前面咧，我哋呢個內海前面呢片樹可以睇到呢啲綠化，都係整緊呢個紅樹林嘅。之後就係一個紅樹林嘅公園啦。6樓就係有沙灘，有呢個樹，有海可以去散步運動，呼吸下呢啲新鮮空氣，接觸下我哋大自然嘅。咁我哋呢個係25樓啦，望出去就係呢個景觀，大家中唔中意呢 ？OK。咁呢個露台大家可以望見都係6米長嘅，都係非常之闊啦。OK， 入到嚟我哋再去感受下我哋其他嘅啲交樓標準，親下廳一體嘅一個設計。OK， 非常之市正，呢個開間都係有3.5米嘅，對於89方嘅單位嚟講都算係大嘅。OK， 咁陣間大家都可以過去對面示範單位睇下擺埋家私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啦。OK， 睇到呢啲木門玻璃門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呢啲廚房3件套啦，抽油煙機、爐灶同埋我哋呢個消毒櫃、啲櫥櫃啦、星盤、水喉都係做好備備嘅。咁望翻出去都係有窗嘅，明窗嘅一個明廚咯。嚟到呢邊係第一間房，呢間房咧係連翻我哋露台嘅，四正正，採光都唔錯。OK， 簡單參觀下，呢個就係我哋交樓標準嘅呢個洗手間啦，馬桶呢啲洗手盤趟門全部整好晒，呢啲花灑都係一樣。所以你收到樓之後，其實買啲家私就可以入住嘅。咁呢邊咧係我哋第2個露台啦。OK， 大家可以入嚟感受下我哋所謂嘅一個叫做陽光房啦。你可以喺度整啲花花草草，或者你可以將洗衣機擺喺度都 OK。咁如果話我想要多間房，都可以將佢封埋去做多間房，就係我哋所謂嘅2+1房，就2房變3房。OK， 呢邊係一個主人房嘅空間，係帶我哋廁所嘅一個套廁嘅套房嘅設計啦。呢邊一個採光面其實都係非常之靚嘅。OK， 我哋喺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其實係望唔到樓嘅，同埋呢個欄杆都係可以拆埋嘅。收咗樓之後啦，咁望翻出去景觀會靚好多。咁呢個空間其實係幾細嘅，對於主人房嚟講，不過89方咯。冇計，係咪？89方可以整到個廁所俾你，咁你嘅主人房睡眠空間就會細好多啦。不過嗱，呢個位你整個1.8米嘅床都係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嘅。咁1.5米床咧，你空間就會闊啲咯。我哋可以過去感受下嗰邊嘅示範單位，就擺完家私係點樣一個狀態啦。OK， 我哋嚟隔離睇下呢間89方嘅示範單位，佢係整好晒呢啲櫃，擺埋家私嘅。大家入嚟感受下呢個空間感。咁入到嚟咧，同樣我哋係一個南北對流嘅，唔係南向嘅露台啦。咁關咗門之後，我哋廚房都係有窗嘅。呢邊嘅廚房係向東嘅，咁東南方都同樣係通風嘅。咁呢邊咧示範單位其實係冇點去裝修嘅，喺我哋交樓標準嘅基礎上咧，大家可以睇到油咗一個米白色嘅一個牆啦，呢邊係做咗一個電視牆啦，整翻啲主燈啦，成個氛圍感其實都係唔錯，好溫馨嘅。同埋擺埋梳化，擺埋茶几，成個客廳嘅空間都係大嘅。嚟到呢邊，哇！大家感受下。望翻出去，呢個真係一線嘅海景，咁落緊雨呢種朦朦朧朧嘅感覺都非常之唔錯，好似幅畫咁，山水畫，哇，風真係好大。咁平時我哋肯定要關門嘅啦。OK， 嚟到呢邊，大家都同樣感受下呢個洗手間。OK， 同我哋交樓標準差唔多。呢邊嘅房間咧係我哋頭先個陽光房嚟嘅。咁封咗窗之後咧就係咁樣嘅狀態啦。係可以擺埋床去當間睡房嘅，咁細細地平時有朋友香港過嚟可以瞓下都 OK， 或者你唔需要去整翻個儲物空間都 OK。嚟到主人房咧，呢邊左手邊係可以去整個櫃嘅收納櫃，可以擺啲衫喺度都 OK。咁嚟到呢邊咧就
只能擺張床啦，你就整唔到啲衣櫃啦。OK， 不過咧唔緊要，如果你係兩公婆嚟住咧，你可以選擇將呢間房去整個衣帽間唔擺床啦，整翻啲衣櫃。然之後咧出面係呢個洗衣機啦，洗衣機洗完衫弄完衫，直接攞翻嚟去收納翻，甚至乎喺度整個梳妝台喺度化妝出面啲光線打入嚟都係好舒服嘅。OK， 我哋去睇啲大單位睇睇，嚟帶大家睇下呢個110方嘅4房2衛雙露台嘅單位，總價165萬。入到嚟咧，左手邊第一個空間係贈送嘅，呢個 room 嘅空間感係非常之唔錯啦。最正嘅，大家可以感受到呢個綠地嘅玻璃窗，哇！成個採光，成個通透感非常之唔錯啦。咁出嚟呢個過渡位都係闊嘅，而且可以整個到頂嘅收納櫃啦。入到嚟，大家感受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餐客廳一體嘅。而且大家可以感受到佢嘅裝修其實都係喺我哋裝修交樓標準嘅基礎上簡單裝修㗎。好似呢啲中式嘅板啦，呢啲牆紙啦，天花去整少少呢啲暖色嘅燈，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唔錯嘅。其實你收咗樓之後加少少錢就可以整到呢種 feel 嘅。咁我哋呢邊嘅主露台咧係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啦，大家可以感受到成個採光非常之正。咁過嚟感受下，呢邊嘅話係我哋一棟係一個園林中心位流往嘅位置啦，望翻出去，雖然話呢個海景係冇我哋頭先嗰個89方望出去咁靚，不過如果我哋揀翻低樓層去到10樓以下咧，望翻我哋園林景觀係非常之靚嘅。呢個封窗嘅設計咧，我個人感覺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好，咁呢邊咧封咗窗之後，成個客廳位闊咗好多啦。咁嚟到呢邊相當於係多咗一個空間。呢邊咧你可以喺度飲茶睇書，而且係270度嘅一個景觀嚟嘅。咁低樓層望翻出去，呢邊係一個白沙灘啦，呢邊係我哋園林泳池啦。咁可能有朋友會覺得，哇！呢邊好似望翻對面嘅露台喎，唔緊要啦。其實你都可以好似我哋示範單位咁，整翻一個透光唔透人嘅窗簾啦，望翻出去，其實呢個採光都係 OK 嘅，而且私隱度係會高好多啦。咁嚟到呢邊就係我哋餐廳位啦，餐廳位大家可以睇到擺張餐台嘅同時，對面可以整翻個櫃，可以整個咖啡機喺度空間都係唔錯嘅。嚟到呢邊呢，係一個 U 型嘅廚房，比我哋89方大好多。呢邊仲擺咗一個雙開門冰箱位喺度。呢個窗同樣哇，非常之大，採光非常之好。咁出嚟呢，同樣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生活露台呢，空間都係大嘅。你擺埋洗衣機嘅同時，喺度晾衫都 OK， 甚至乎你話喺度做下運動都係 OK 嘅。咁望翻出去咧，同樣呢個樓間區係做到非常之闊嘅，超150米嘅。大家都可以睇到，而家我哋呢個屋苑佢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咁早期啦，好多深圳客嚟呢邊買咗之後，深中大橋通車之後咧，就喺度生活喺深圳翻工嘅。而且咧，我哋樓下其實係有呢個巴士嘅，就喺我哋屋苑門口，去到我哋深圳嘅碧海灣地鐵口，5蚊雞，每日有12班次嘅。所以話你經常去深圳或者經深圳灣口岸翻香港咧，住喺我哋屋苑係非常之方便啦。6樓大家可以望見呢個園林係靚嘅，咁嗰邊仲有一個出入口啦。出入口過去對面嗰塊地而家係整緊嘅，都係公園嚟嘅。唔會起屋嘅所以話我哋住喺呢度，呢邊有公園啦，對面出去有公園啦，有海景啦，樓下有好靚嘅園林啦，呢邊嘅生活環境綠化整得好靚，喺度生活其實係非常之舒服嘅。入到嚟大家都可以鏡頭感受下呢個空間，呢個房間同埋對面嘅洗手間。呢個空間感對比及89方真係大好多嘅。OK， 呢邊嘅房間大家都可以感受下。
全部都係大窗嘅，採光非常之靚嘅。重點咧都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主人房啦。頭先嗰間89風嘅主人房確實係太細啦。咁目前我哋係冇開廣角嘅狀態，可能大家感受唔到佢嘅空間有幾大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係一張1.8床，1.8床做到3邊落床，擺2個床頭櫃，同時呢邊仲有空間可以擺個長尾櫃啦。咁呢邊咧好聰明咁利用翻呢個飄腿位去做咗一個 sofa， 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呢個南向嘅採光都非常之靚啦。咁我最中意嘅係呢個設計，呢邊開咗一個窗。咁成個空間通透好多啦，咁你坐喺床上都可以喺度去開窗關窗 ，OK。咁嚟到呢邊咧係有一個空間可以俾到你去整個到頂嘅衣櫃，咁相當於係一個小型嘅衣帽間位。咁嚟到呢邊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咧，哇，空間都係大嘅 ，OK， 大家可以感受下。咁其實大家目前睇到嘅基本上都係交樓標準。OK， 佢冇做太多嘅一啲裝修嘅，喺我哋交樓標準上咧，去整少少牆皮啊。OK， 咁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去整翻嘅，其實唔使去再加幾多錢啦。我哋再去睇一個大啲嘅123方嘅，去感受下。喺我哋110方對門咧，係一個123方嘅4房2衛單位。咁同我哋110方嘅戶型格局幾乎係一模一樣嘅，就係一個加大版嘅咯。不過咧，佢呢邊會靚好多嘅係乜？睇呢邊啊，佢又有我哋89方嘅海景，又有我哋生活露台望翻同我哋110方一樣嘅園林景。啊，高樓層可以望海啦，低樓層可以望翻我哋園林嘅。OK， 就唔帶大家出去睇啦。大家可以感受下，就係廳啦、餐廳啦、客廳啦、廚房全部都係加大版嘅，而且喺客廳坐喺呢度。雖然話嗰邊可以望到少少樓啦，不過我哋坐呢個位置，客廳位望翻出去就係我哋海景啦。依家落緊雨都幾有感覺啊！天氣好嗰陣，去望到好遠處嘅山啦，我哋珠海啦，大家過嚟感受下。真係每間房都大好多嘅 ，OK。咁呢邊嘅總價咧就去到185萬啦。洗手間位，呢個睡房，同樣都係4房嘅。入嚟感受下我哋主人房空間。哇哦！喺房間入面望出去就係海景啦。咁望翻過嚟咧，呢邊嘅空間都係大嘅。兩色嘅呢個衣櫃啦，呢邊乾濕分離嘅洗手間，空間都好大啊！咁總之啦，89方、110方同埋我哋123方就帶大家睇完啦。2房、3房都有得揀，就睇你中意邊個咯。同埋咧，我哋一棟樓王咧，佢中高低樓層目前都係有得揀嘅。中高樓層就望海咯，低樓層望我哋園林景觀。咁你有睇啱嘅，可以WhatsApp我攞啲詳細資料睇睇。